好，各位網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嘅 Prop Talk 今集咧就係會我哋係呢個系列嘅最後一集啦。就係呢個 Legacy of Props 即係呢個道具嘅傳承啊。即係曾經作為一個職業嘅道具師啦，咁就我嗰啲嘢其實喺邊度學翻嚟嘅？有部分啦，就即係向我阿爸學過啦，即係嗰啲簡單嘅手藝嘢啦。有部分咧就自學㗎啦。都有啲部分咧都係喺外邊嗰度學翻嚟嘅。94、95年嗰陣時啦，即係當時咧我就係呢個初中啦，咁就即係朋友嘅朋友咁樣就帶咗入去一個叫做400尺嘅組織啦。400尺係一個咩組織咧？大家可以上翻呢個維基百科嗰度睇睇嘅。咁其實咧裏邊嘅嘢咧我唔會話全部都係準確 factual 嘢咧，都應該都冇乜點錯嘅。即係當時嘅400尺咧就唔係只限動漫畫嘅。有呢個即係 war game 有呢個 TRPG 砌模型都有嘅。佢哋每年咧都會去呢個沙田藝墟嘅，即係當時仲有沙田藝墟呢樣嘢即係佢哋集體 cosplay 呢個銀鷹傳之後過一年啦，佢哋就即係搞咗一個小小嘅話劇，即係有3個 character 咁咧咁我就俾人揀中咗其中一個 character 啦。即係有少少似嗰啲戰隊打怪獸嗰啲角色啦。即係喺嗰個準備嘅期間咧我就見識到佢哋即係點樣用啲好簡單嘅材料文具砌模型嗰啲方法噴油上色剪裁做咗幾套好簡單嘅裝甲出嚟都係令我眼界大開嘅。即係隨住我喺即係400尺裏邊即係沉浸打滾嘅日子，即係所接觸嘅嘢越嚟越多啦。即係同時喺嗰個時間即係呢個同人誌同埋呢個 cosplay 咧，亦都慢慢開始喺香港落地生根譬如去呢個 CW1CW2當時嘅動漫節啦，好歷史久遠嘅動漫節啦，係冇 RG 呢回事嘅，即係 RG 都係 CW 分裂出嚟嘅。就係咁樣我就接觸咗呢個動漫啦，同埋呢個cosplay 嘅。我會話呢個道具嘅傳承咧，我係師承自呢個400尺嘅傳承啦 legacy 啦。咁其實喺香港咧係一個好陌生嘅概念嚟嘅，因為絕大部分嘅香港人啦，即係為咗逃避呢個紅色嘅政權啦，即係捨喺佢哋嘅家鄉咧就捨棄咗好多嘢嘅。即係隻身嚟到香港咁樣，即係包括即係我阿爸阿媽嗰啲咧，都係捨棄咗佢哋原本嘅地方咧，就嚟到香港嘅。60、70年代呢個經濟起飛啦，即係全部都係將舊嗰套嘅嘢捨棄晒嘅。即係無論你咁唔好彩係文化大革命又好又或者係參與咗呢個新興嘅工業即係開始做呢個密集嘅勞動去工廠嗰度做啦。嗰兩代嘅香港人咧，其實係同佢哋嗰個傳承咧係分割咗嘅。上邊傳落嚟嘅嘢，佢哋係接唔到啦，所以佢哋要全部白手起家嘅。佢哋嘅後代即係去到我呢代啦，我有咩可以接咧？香港呢個生活節奏同埋呢個社會嘅變遷咧，其實太快啦。即係有啲嘢，即係我喺我阿爸身上學到嘅。其實到而家咧已經變咗係呢個obsolete 㗎啦，即係基本上係冇人用嘅。即係呢個年代仲有冇人會用電報即係都冇咗好耐啦。大部分家庭咧，即係子承父業咧，呢個咧就基本上都唔係咁容易啦。特別基本上都藍領出身啦，即係望子成龍即係希望你讀大學即係做啲比較揾到錢嘅職業即係所謂嘅出人頭地咁所以咧，即係香港咧對於呢個傳承呢樣嘢咧係好陌生嘅啫。所以即係香港人都習慣咗係即係創自己嘅路出嚟咯，就唔係話傳承咯。但係啦即係講咗咁耐，即係點解我要即係喺呢度講呢個道具嘅傳承咧？其實咧有好多道具嘅諗法做法
或者即係關於 cosplay 道具嘅嘢咧，咁其實咧喺香港咧已經係冇得繼續㗎啦。環境不斷咁改變啦，尤其是即係近幾年啦，即係如果你揾翻啲關於香港嘅新聞，你係會知道即係我哋嘅社會咧係非常之急劇咁樣改變嘅。即係細個你會睇嗰啲機械人片咧，咪好多人即係有啲人想即係呢個征服地球啊！有啲惡黨出嚟嘅，即係我哋由細到大嚟，梗係當呢啲笑話咁睇啦。但係後尾就發覺，原來咧呢個世界上咧真係會呢啲嘢真係會發生喺現實世界嘅所以啦，呢個cosplay 道具真係好短期嘅傳承咧，即係去到我呢一代咧，基本上咧都冇乜得傳落去㗎啦。但係咧，如果你放眼香港咧，其實咧世界其他好多地方咧，呢樣嘢都仲可以繼續嘅，都仲係有人去不停咁發展呢樣嘢嘅。咁所以我話覺得咧，我應該將我對於 cosplay 道具所知嘅嘢咧，就傳授俾多啲人嘅，即係唔好浪費咗即係我嗰啲前輩即係一番嘅心血啦，等多啲人可以 share 到呢一個 knowledge 咯。即係作為一個 Cyberpunk 嘅 fans 即係我都 call 翻呢句啦。All these memories will be lost like tears in rain。我都唔想咧呢啲技術知識咧就咁就流失嘅。所以我就拍咗呢個 Pop Talk 嘅系列。如果你咁唔好彩即係睇過呢個系列，或者甚至真係睇過一兩集咧，基本上咧你都可以話係呢個徒子徒孫嚟㗎啦。cosplay 道具嘅嘢就靠你哋去發揚光大啊！即係雖則話即係我嘅傳承啦，就會應該喺海外啦。但係即係我個人仲未死㗎嘛，即係我都仲有少少命喺度㗎。咁其實咧我都係會繼續各式各樣嘅research development 試各種任何古靈精怪嘅嘢啊。雖則我而家係即係沉溺喺呢個滑板裏邊，咁但係終有一日咧，我都係會翻去 cosplay 呢度嘅。咁同埋啦，應該短期咧，我就會即係將嗰個即係風魔手裏劍嗰個製作方法裏邊嗰個機關咧，即係公開翻俾大家知嘅。即係等大家咧可以喺屋企照住嚟做嘅。咁就係咁啦。Pop Talk 系列時代嘅巨輪咧就不停咁轉動嘅。境況嘅變遷咧，即係唔係我哋即係一般嘅人力可以控制噶嘛。即係作為一個即係普通嘅小藝民咧，我都只能夠隨波逐流嘅啫。我可以做嘅就係將我所知嘅嘢公開出去等多啲無論本地又好海外嘅朋友啦，即係了解翻做 cosplay 各式各樣嘅理念做法咁樣。即係就算我有咩冬瓜豆腐咧，都有啲嘢咧可以傳俾後世人即係等前輩嘅學識啦，就可以留翻俾我嘅後輩再去用啦。好呢個系列咧就係咁多啦。我可能我第時都可能會即係拍翻啲 individual 嘅片嘅。Stay tuned 好，再見，拜拜。